喂呀！你走路咩人拍得到啊？走。我唔問他。你黐線啊！你走咩鬼？哦好啦，俾你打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今日同一個神經病喺度玩。我今日同一個神經病喺度玩。而有第二個技能嘅，呢個技能而家用唔到啊！有好多唔同嘅技能，有白色嘢嘅時候真係用唔到，要等佢，等冇嗰個白色嘢先可以用。咁我殺咗佢。衝撒呼！衝撒呼！啊慢啊喂！佢打你都唔驚，因為你有保護。你打呢啲渣啲嘢會有保護，你喺邊啊？我喺呢度。打佢！衝撒呼！怕冷。見唔到我打衝撒呼！啪嚓拼啪嚓拼。拜拜。做咩？神經病啊！你喺度諗緊要用咩技能嚟打？唔係啊！你要撳呢個由撳你想打嘅人，撳你想打嘅人，你想打佢，所以咪撳下嗰時咁。佢冇嘢。唔係，即係咁啊！撳呢個變用掣，喂，撳呢個變用掣，又撳你想打嘅人。例如我想打呢個。有啲可能唔係撳，有啲可能要撳住。有啲可能要撳住。撳你想打嘅人啊！打死我！撳你想打嘅人啊！你想打我，所以咪撳我咯。你撳嗰個嘢，好似神經病一樣咁。你望下，你啱啱就係咁啦。喂，你啱啱好似一個神經病喺度，一直撳呢個冇鬼用啊！你一定要撳你想打嘅人，有啲需要撳住，有啲雪人啦。雪怪啊，雪 boss 未出嚟 ，boss 要耐啲先會出嚟。啊！呢隻 boss 特別快出嚟，雖然講佢特別快，我就講佢特別快咧。一講就出。嚟啊！打佢！而家冇住先。一招。OK，呢個你話冇死？滾 ！OK，終於有呢啲嘢，即係話你已經做好任務。Yes。我要殺。冇你㗎，咁冇力。手啊！我覺得呢個遊戲真係唔適合你呢個神經病，你覺唔覺得？我啱啱我依家110級喎，我嚟嘅時候係1級喎。唔係啊，你嚟嘅時候係100幾級啊！我細佬本來已經100幾級，因為我幾多級？我冇啊，我幾多級600幾啊？650。哇！你個神經病字都唔識睇，數字都唔識睇，重點係你中文字唔識睇，我可以理解你數字唔識睇啊，真係有啲神經病。神經病先生，畫過你。呢個就係神經病先生，各位請看。好似黑奴。喂！攞晒膠擦咗佢。呢個就係神經病先生，大家請看。跟我嚟啦！Hello 各位，我係。呢個就係神經病先生。就係啱啱呢一位女士。就係神經病先生。你好。女扮男裝啊，佢係男仔嚟。我哋人哋一個咁樣一個打你，真係有啲時間。你鬼！所以我哋拍短片咯，見唔見到？見唔拍短片？我唔要啦，等到 boss 啊！我先做任務啊！你跟我嚟。等我先啊！你可唔可以？我想。你睇下，我諗住咧一擊死篤嗰隻怪嘅 pat pat，然後佢呢邊，你篤落去先講。過嚟，跟我嚟。
我嚟啊！喂，你個傻佬跟我嚟！我話你傻佬仲少，咁好啦，咁你先冇打傻佬。你去咗邊啊？我喺度天度飛啊！如果你夠呢個藍色嘢嘅話，你係可以去天度飛。但係你唔夠，而家我有好多呢個，我2090啊，你賺咗380啫，所以我飛好耐你唔可以，飛完咗就到。我你咩啊？做乜啊？你唔租啊？你唔租啊？我做啊，我做啊！佢翻啱啱嗰個問號。我要上嚟先啊！啊！我唔想理你，麻煩佬。我哋即係我可以一個技能殺咗呢個，我可以一個技能殺咗。睇等遙網 ，OK。隨便你。啊！殺咗。快啲瞓啊！你等一下，你而家都冇能量。我啱啱有能量都唔夠啊！係啊，你跳一下會少咗啲能量啊。banana，我依家要去啲雪度啊！去雪度做咩？搞掂，我去打怪先。先做任務，你同梁柏陽一樣，梁柏陽都有玩呢個遊戲。然後咧，佢成日都唔做任務，搞到佢淨係得108呢咋，即係108 level。所以如果你唔做任務嘅話，就同佢一樣，都係一個叫渣子嘅人。打佬，唔好用我金箍棒。點解我應該要做咩啊？有嗰隻波士，而家上去打佢。有冇講好想打？而家上去，你先去打佢。你要小心啲。我點解穿唔到地下嘅咩叫穿到？ ？OK。哎，佢放正南啦，唔好行過去。我用眼手。你出嚟！我要捉佢個腦。你放手就可以出嚟啊！我要捉佢，我要揾佢啊嘛！喂！哇！咩話？得啦，攞你隔壁啤爛嗰個先。佢講咩？佢喺天度打我，我都唔知點打。哎呦！你冇殺到佢1/10，所以你冇做到任務。所以我冇玩呢個遊戲。喂，你都唔識玩嘅。